主席，本人支持林筱魯議員嘅議案。其實香港人口高齡化已經係不爭嘅事實㗎啦。等我哋為咗社會貢獻大半生嘅長者能夠喺熟悉嘅社區入邊居家安老有尊嚴、有保障咁樣去生活係我哋社會嘅共同責任。長者住屋關乎嘅唔單止係居住嘅空間更關係到我哋長者嘅身心健康、家庭嘅和諧共融，甚至乎我認為透過減輕後生一輩嘅一啲照顧嘅壓力亦都可以間接鼓勵生育，對改善我哋整體人口結構都會有一個積極嘅作用㗎。政府過去推出過唔少嘅措施啦，例如專為一啲中產以至富貴嘅長者而設嘅一個長者安居樂嘅住屋計劃啦，以及房委會各類一啲優先配屋嘅計劃啦，呢啲項目政府嘅努力我係予以肯定嘅。不過現時有部分嘅政策嘅成效似乎就同社會急速嘅增長嘅需求仍然有一啲落差。好似大屋換細屋計劃咁樣無論係俾公屋戶嘅調遷計劃啦，定係居屋長者業主嘅樓換樓計劃反應都似乎並未如理想嘅。而其中樓換樓計劃推出咗6年幾啦，累計得嗰30幾個業主嘅申請呢一個現象話俾我哋聽單靠經濟誘因似乎並不足夠，長者更加需要可能係一啲實實在在，應該唔係講可能係一定係需要啲實實在在嘅關懷啦、便利啦同埋專業。因此我認為未來長者住屋嘅政策必須喺以下3方面作出一個努力，作出一個突破。第一就係由有得住要變成住得好，全面升級質素同埋配套舊式嘅公屋重建或者翻新應該全面採用翻通用設計，同時喺屋邨嘅核心設立綜合係一個綜合嘅長者服務樞紐整合翻佢哋嘅醫療康樂日間暫託服務等等甚至乎可以融入一啲跨代培育嘅一個元素。我同朋友傾嘅時候，佢話咩叫跨代培育？就係3代同堂嘅時候，我哋呢一方面點樣可以融合埋一齊，令到我哋營造到長幼共融社區呢一個概念。對於未必有能力自行改善家居環境嘅長者或者獨居老人我就認為係可以考慮下點樣聯同關愛隊等等嘅一啲社區網絡主動識別佢哋嘅需要加快提供相關嘅支援。第二就係精準咁擴大翻供應滿足翻多元嘅需求。目前家庭結構趨向小型化，需求一路喺度變緊嘅，我哋應該擴大類似長者安居樂嘅項目研究下點樣推出個廉價版，為一啲唔同經濟能力嘅長者提供翻自主關懷支援，具備嘅一個居住嘅生活環境。我哋亦都需要去訂立翻清晰嘅目標，喺維持公屋一般輪候目標嘅同時之下睇下點樣可以努力進一步縮短翻長者輪候時間，並擴大我哋嘅優先配屋名額、地區選擇等等，避免長者偏配去到一啲太過偏遠或者完全脫離原本社區網絡嘅一啲地方。第3就係要推動翻社區共融將房屋嘅政策轉化為社會嘅資本除咗由硬件着手政府亦都可以研究由政策主導嘅角度鼓勵翻公屋嘅年輕嘅住戶同埋一啲初老人士參與多啲義工服務鄰舍探訪透過屋邨管理舉辦更加多跨代共融嘅活動咁樣唔單止可以發掘翻社區內部嘅照顧潛力更加可以重建翻鄰里守望相助嘅關係，提升翻社區嘅幸福感。主席，全港有超過40萬嘅長者居於出租嘅公屋公營房屋嘅體系嘅支柱作用係毋庸置疑嘅。推動長者房屋政策係一項投資於未來同人情嘅重大工程。我懇請政府係可以以更加有力、更貼心嘅規劃將呢一份工程係提升到人口戰略嘅高度。同時間亦都要配合現代嘅思想。我想quote多一次我上一屆經常性講嘅數據，2023年青協嘅一個青年價值觀嘅指標就有一個 research 就講35.3% 嘅青年人認為子女供養父母係一個過時嘅概念，數字係非常alarming35.3%。我哋嘅規劃係咪都要配合翻呢一班2026年數後30年、40年、50年，我哋係咪可以配合到呢？令到我哋每一位付出過嘅長者能夠有安心舒適嘅環境，咁樣頤養天年。主席，我謹此陳辭。